咁我今次咧就會去巴厘島大概5日啦，就係專門做一個 yoga retreat 嘅。咁都想拍一條片俾大家啦。就如果我剪片嘅話咧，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去巴厘島嗰度做 retreat 係點樣㗎啦。而家其實喺香港時間凌晨1:45喎，好攰啊！因為我啱去完一個好睇、好玩、極度 hyper 嘅一個演唱會，所以其實我而家得翻可能真係得翻2% 電，咁完咗呢個 intro 咧，我就要休息一下啦。咁就去到巴厘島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原來香港飛巴厘島咧要成5個幾鐘頭㗎喎，都真係幾遠啊！巴厘島嘅機場好有大自然嘅感覺，周圍都好多樹，真係好靚啊！唔知道係咪因為早嘅關係啦，咁其實頭先咧過關都非常之快同埋便利啊，因為佢都好多呢個 auto 嘅 machine 啦。咁我嚟之前咧就同我 retreat 嘅嗰個酒店咧就 book 咗架 taxi 嘅，所以佢頭先就喺嗰度 pick up 咗，我就帶咗嚟呢個停車場啦。咁我而家咧就上咗車啦，就準備出發去呢個 Bali Green Retreat。呢個係我哋嘅司機先生 Gita。Yes。I'm speaking Cantonese. I'm from Hong Kong。巴厘島沿路都好多車，而且啲路好窄，好多電單車周圍飛嚟飛去。我應該唔夠膽喺呢度揸車。經過漫長嘅車程，終於都嚟到我嘅 retreat 啦！事不宜遲，即刻帶大家參觀下我間房先。咁出面呢，就係一個好靚、好寧靜嘅小庭院啦。轉過嚟呢，就會見到我呢間獨立嘅小木屋。一打開門呢，真係嚇親我啊！佢大到無倫啊！其實我都只不過一個人住咁大間屋，咁入邊呢就有冷氣啦，廁所呢都乾淨企理嘅，正。起鑊呢個welcome drink 一支係一支冰凍嘅果汁啊！哇！我而家終於嚟到咗酒店房入邊啦，好攰啊！因為呢冇諗過喺個機場嚟到呢個 retreat 係要2個幾鐘頭車啦，哇！好想瞓覺，好眼瞓，但係因為自己嘅關係啦，我又唔係好想瞓着咗，唔知自己去緊邊咁樣，所以其實全程都有 track 住個 GPS 嘅，咁然後Gita 佢都好好人啦，跟住佢都好攰，佢不停地想我同佢傾偈，但係我真係挨人上咗身嗰下，我真係覺得我唔得啦，我好攰啊，我淨係想靜靜。So far OK 喎，而家咧我就準備去梳洗下啦，跟住就出去食早餐。然後咧呢個係一個好寧靜、好 peaceful、好靚、好 green 嘅一個retreat 嘅 area 啦。轉頭再帶大家去睇下成個 area 有啲乜嘢啊。頭先就簡單地介紹咗話有yoga 嘅地方啦，有 spa 嘅地方啦，跟住然之後就係食嘢啊，同埋可以周圍行下咯。好期待啊！好靚啊，好 green 啊，成件事好開心。房入邊咧就有本 welcome pack 啦，咁除咗一啲簡介之外咧，就會有1個禮拜入邊每日嘅瑜伽同埋活動時間表。咁當然所有嘢咧都係自選參加嘅，如果你想都可以淨係嚟呢度 hea 去泳池咁都得嘅。佢都有列明1個星期每日嘅早午晚餐餐牌，以供參考。有時咧就會因為新鮮嘅食材嘅改變啦，而改變嗰日嘅主菜嘅。
除咗普通餐之外呢，佢都有素食餐啦，或者係啲 detox 嘅餐牌呢，就任君選擇。最重要呢，就梗係揼骨啦。咁除咗每日包嘅1個鐘之外呢，都可以加錢加鐘。我懷疑我等陣間呢就會唔識得返自己間房噶啦。而家去緊呢個食早餐嘅地方，蕩失咗路啦已經，但係隔離全部都係人哋嘅屋仔。咁我嗰間又幾好嘅，都幾remote， 即係唔係咁同其他人咁近。係好啦。我自己咧就揀咗普通餐，咁 retreat 嘅費用咧就已經包咗1日3餐加果汁同埋水果，其實都比我想象中豐富喎。早晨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已經係我喺呢個 retreat 嘅第3日啦。咁而家咧就係巴厘島嘅朝早7點30幾分啦。咁我就準備去飲杯咖啡啦，然之後就開始我今日第一次嘅瑜伽 session 啦。咁佢呢個瑜伽咧都幾得意嘅，就係90分鐘一個 session 啦，咁然後係唔同嘅老師，可能有唔同嘅 style 嘅瑜伽咁樣啦，咁都幾有趣嘅，我都幾中意。即係琴日上咗2堂啦，就很好。呢度個環境咧都好清幽，好 private 啊。即係呢個係我間房啦，咁佢就喺一個小庭院入邊啦，咁周圍就冇其他人嘅，因為隔離嗰間房係吉咗，然之後就可以行出去做瑜伽啊。佢有個食飯嘅 dinner hall 啊，跟住呢邊就係另外一啲屋啦。呢度就行落去就會係食飯嘅地方啦。然之後俾大家睇咗瑜伽嘅地方先。咁我後邊呢個呢，就係我哋會去做瑜伽嘅地方啦。其實都真係做得好好，因為佢周圍都好綠啦，好舒服啦，好安靜啦。我而家就係最嘈嗰個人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嘅瑜伽嘅場啦，同埋呢度呢，佢朝早會俾呢個 offering 個神明，所以其實成個 area 都會有好香嘅呢個香味啊。即係拜神嗰啲插香嘅香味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個瑜伽場啦，係都真係幾舒服、幾清幽嘅。佢呢度咧都有一啲俾大家休憩嘅地方啦，就譬如係有啲小庭院啊，跟住後邊咧就有個泳池仔啊，同埋俾大家曬太陽嘅地方咁樣咯。所以成個環境咧其實真係好舒服。呢度就係成個 retreat 嘅中心。咁喺 common area 嗰度呢，佢哋會長期播住啲好舒服嘅音樂。其實呢，唔做瑜伽嘅時候嚟呢度坐下睇下書聽下歌都好寫意㗎。可以自己整咖啡，雪櫃呢仲會有每日朝早同晏晝新鮮榨嘅果汁任你飲添啊！飲完杯咖啡之後呢，而家就係朝早差唔多8點，咁我就要開始我第一個瑜伽 session 啦。
就完咗呢個幾鐘嘅堂啦。咁今日呢堂咧就全部都係 Asana， 即係全部都係做posture 嘅嘢啦。好難咯，同埋我第一次試咗呢個 headstand， 好驚啊！跟住老師話我要多啲信心先可以做得到，要相信自己。係，但我嗰下真係好驚。不過 good try， 可能下次可以再試下啦喺屋企。好玩，都幾多 free time 嘅喺呢度，即係除咗你固定嘅時間去做嗰2個 session 嘅瑜伽啦，各個半鐘頭啦，跟住然之後就有啲 cultural activity 啦。琴日咧我哋就去咗整呢個 coconut oil， 都 OK 啦咁樣。咁有時咧，就算冇其他嘢做咧，我就會中意坐喺呢度啦。就可以睇下書啊，跟住純粹係 enjoy 下個環境啊。我見到一隻貓啊，係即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喺有隻貓啊！呢度，我見唔到啦。除咗整 coconut oil 之外，其中一日嘅 cultural activity 就係帶我哋去附近俯瞰山景同埋梯田。好可惜個有少少落雨，你睇下個 time lapse 入邊啲雲跑得幾快，但係其實可以咁樣喺山上面望下雲、望下山、望下田，咁樣慢活又真係幾好喎。而星期六晚嘅活動就更富有巴黎文化特色。Retreat 特登請咗當地舞蹈團嚟歌舞表演啊！興起嘅時候呢，仲會邀請埋客人上去一齊跳舞添。最後就為大家獻上 Retreat 嘅員工 Aka 嘅唱歌表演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呢，就記得幫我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CLSS， 下一集呢，我就會帶大家走出 retreat， 去到巴黎嘅中心吃喝玩樂。下一集見。